今年係第一年去 camping 2025，今次我哋 book 咗 Porto Cove， 我以為好近海景啦，但係點知唔係，係爭少少，但係啲 OK，因為朝頭早咧其實係落緊雨嘅，但係而家晏晝又好天喎，真係天公造美啊，真係好 lucky 啊！好，到時再去咗 campsite 就影俾你睇啦。啲人話 book Porto Cove 個 campsite 係等於中六合彩。我入到去 campsite， 我見到好多 campsite 近住個海邊，可惜我今次真係 book 唔到。呢度 free 喎。free 唔係 free 啊，人哋嘅。Forget it, it's not yours。你走過嚟坐喺呢度咯，我好大風㗎嘛，好 windy 喎。不過今次呢，我哋嘅 campsite 好大，係44西。入邊呢，我覺得可以瞓到6至8個人到啦。不過要帶水去，因為我聽到佢話啲水分有 lead。我哋 campsite 望出去就係對住啲樹同埋少少海景，都好過冇。哇！呢度真係好舒服，唔捨得走而家，尤其是而家藍天白。藍天咧即係冇雲咧，好靚咯，差唔多7點，但係仲可以咁靚，想離開嘅景添。但係聽啲海浪聲啲正啦喺度。今晚睇星星，我覺得會 OK，因為而家全部都係青天有藍天，所以應該會影到星星今晚。呢啲石地咧就有啲閒咯，如果真係呢度落水咧，有啲困難，因為啲石地。我哋嘅晚飯就係打邊爐，反而我哋影唔到星星，但係影到北極光。朝頭早梗係食公仔麵啦，不過今日天色真係麻麻地。我哋 check out 完我哋 campsite， 執完嘢呢就去 Squamish downtown 行下。呢個係 Jack 呢個咧 Body Posh 冇啦。名啊，就係呢間日式壽司又閂咗門。點解？你前係咩？係啊。我哋樓下嗰間 CM Chicken。Grand Opening。Brew House。每次去 Squamish 呢，我必係食呢個 Real Fruit 雪糕，因為真覺得好好食。呢個公園啲幾好行下，不過個浪好大，所以我啲唔建議喺度玩 kayak。行完個公園就回程返屋企啦，下次再 camping 過。